今日就計劃去行一轉蚺蛇尖同埋東灣山。咁就啱啱喺西貢搭巴士嚟到黃石碼頭，就打算坐到9點半嗰班船去高流灣，喺嗰度起步。咁就會沿住蛋家灣去到蚺蛇灣，然後就由蚺蛇北脊上去蚺蛇尖，跟住呢就會經過米粉頂，就去上一上東灣山，然後就會落去大浪灣嗰邊，再出返去赤徑。咁呢個就係大概今日計劃嘅行程。咁今日同我一齊嘅呢，就只有 ATAT。咁由於踏入春天呢，咁就今日遇上啲春天嘅天氣，有少少雨粉。咁但係就根據天氣嘅預報 check 咗啲天氣呢，晏啲嘅天就會轉晴嘅。咁就一路行一路睇啦。大約20分鐘船程，由黃石碼頭嚟到高流灣。咁跟住我哋呢就行入去啦，就轉上去右手邊，沿右手邊呢就沿住個海岸，經過呢個蛋家灣，就行去蚺蛇灣嗰邊。由碼頭行咗大約10分鐘啦，就會經過呢一個涼亭啦，同埋有一個公廁。咁我哋呢，就要喺呢一條路，就係穿過去蚺蛇灣嘅。以往呢，如果我同多啲人嚟行啦，或者帶啲其他山友嚟行呢，咁呢其實就可以租一個街渡，即係包一個船呢，就喺黃石碼頭直接去到蚺蛇灣嘅。咁但係就起碼都要儲夠10個8個人先至化算，因為係包一隻船嘅。咁就冇街渡呢，就會直接咁載你去到蚺蛇灣嘅。你就算嚟到黃石碼頭揾呢，都未必有人肯載你過去，因為路程比較遠啲，唔係好划算。包隻船就可以啦。咁如果唔包船嘅話呢，就要喺高流灣行蛋家灣呢邊呢條路過噶啦。咁呢段路呢，由高流灣碼頭行到過去蚺蛇灣呢，大概係3公里度。視乎即係個人嘅選擇啦。一路就沿住海岸線走，咁就基本上都唔需要爬升。我自己就稱呢段路叫做水管路，因為呢一路行其實沿途呢都係沿住個水管一路行嘅啫。嚟到呢度呢，其實就有一段路呢，就應該係打颱風嘅時候就冧個山泥。咁所以呢，呢度係有個斜坡喺度，行嘅時候就要小心。咁呢段路雖然係冇乜大嘅爬升，但係呢個路面呢，大部分都係由啲石頭堆砌而成嘅。
咁所以咧就凹凹凸凸、高高低低，咁行起上嚟咧就都要出多啲氣力去保持平衡啊，小心唔好咬柴啊。咁啊，所以都唔可以心急趕快去行嘅，要小心。一陣呢，我哋就要喺沙灘尾呢個位置呢，就揾一條路，然後喺呢度上去上邊山，就登上蚺蛇尖。咁呢邊呢，就係北脊。嚟到呢個位呢，右手邊就係個石壆啦。咁呢係要向左手邊個路杯落去嘅。嚟到蚺蛇灣啦，咁係臨到近呢個沙灘之前嗰段路就要小心啲，慢慢睇啦。咁都係向住呢個方向行就會揾到噶啦。嚟到海灘嘅最尾、最盡頭，咁呢度呢就見到一條路，就由呢度開始登上去。爬咗大概180米高，咁距離蚺蛇尖嘅頂468米，仲有一段距離。但係望翻落去呢，蚺蛇灣嘅海灘啦，同埋啲水都好靚。後面呢，就係疍家灣。咁咧，再望下呢邊，呢度呢，就已經見到蚺蛇尖俾啲霧包圍住。春天到啦，等開花，成棵樹都係花冧。到頂蚺蛇尖，好，到咗蚺蛇尖，喺北脊爬上嚟，咁就因為呢度都比預期中熱鬧啊，你可能都會聽到啲聲。所以我就都係速速離開啦。咁我哋就會落去下邊米粉頂，跟住去東灣山。OK， go。咁就喺個柱嗰度咧，就行翻
回頭少少，即係我哋由北脊爬上嚟嗰度咧，就褪翻轉頭，然後呢度就即刻見到條分岔路。仲要繼續努力啊！因為前邊呢個係米粉頂，呢個係東灣山。好，上到嚟米粉頂，咁呢度同東灣山一樣啦，都係冇標高柱嘅，咁所以咧過咗就算嘅啦。咁啊回望翻啦。就喺蚺蛇尖落嚟，經過咗個小山丘，上咗嚟米粉頂，跟住我哋喺前面落去，咁一陣呢，就會上一上去東灣山啦，即係前面呢個山啦，跟住就喺下邊上山就喺呢度呢，就會落翻去，就經沙灘嗰邊揾路走。喺東灣山望翻轉頭，米粉頂蚺蛇尖，落去海灘呢段路係好斜同埋好跣，因為全部都係沙石路，咁啲沙同埋石都係鬆嘅，咁踩落去嘅時候呢，就要小心揾個落腳點。搏啊！等過埋呢個浪先。呢個大嘅，哇！過埋後邊嗰個，咁咪咯，都係咁過啦。跟住咧，見到前邊嗰度有條繩啦，就喺嗰度爬翻上去上面條路嗰度。爬咗上嚟就接翻條路噶啦。過到嚟大灣啦，嚟到大灣呢個沙灘嘅中間呢，就會有一個路口呢，可以切返入去山路嗰度。咁就個標記可以係呢度有個大嘅垃圾收集箱啦，有啲告示牌啦。咁旁邊呢，就係呢一條路可以切返入去。就唔使行，繼續行沙灘啦。咁如果係行去鹹田呢，就喺嗰邊出返嚟呢度呢，就切返呢個路口啦。咁就見返麥理浩徑第2段嘅標距牌啦。好，嚟到大浪坳啦。大浪坳即係左手邊就上去大蚊山，右手邊就係上去蚺蛇尖經南脊。咁跟住繼續行就出返去赤徑北潭坳。
好，見到M042嗰個標距牌咧，就係個分岔路口。咁直行咧，繼續直行咧，就係上返去北潭坳嘅馬路嗰邊啦。咁轉右咧，就會係而家我行呢條路，就係出去赤徑碼頭嗰度就搭船走。係啊，撞到嘢。咁悉隨尊便啦。咁今日因為咁啱啲船期啱，咁我就懶惰啲就搭船出去啦。咁亦都完成咗今日嘅行程。咁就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咁我從ATAT就繼續，咁就拜拜。